多產品都有啲咩呢？等小編幫大家問下啦。呢個係珠海嘅雞仔餅啦，係其中一個特色嚟嘅。咁佢又焗得好香好脆，同埋咁大袋淨係25蚊，非常之抵買。呢個係我哋奇澳嘅非遺蝦醬啦，咁佢咧係有好多年歷史嘅，可以見到咧佢啲色澤咧同平時我哋喺街買嘅蝦醬唔係好同，有啲點點啊，同埋啲顏色係紫色嘅。咁根據咧有經驗嘅人士講咧，呢隻色嘅蝦醬咧就其實係最上乘嘅蝦醬啦。咁呢啲係我哋珠海自己整嘅菜乾啦，同埋紫菜。而家啲天氣買翻包翻去煲粥或者煲湯都好好嘅。咁啲紫菜咧就冇沙嘅，食嗰陣時執一紮入去煮就 OK 㗎啦。同埋呢啲咧係我哋珠海嘅特產啦，招戶文。招戶係一種根莖類嘅植物嚟嘅。如果小朋友感冒啊或者病嗰陣時咧，都會俾啲招戶佢哋食。咁佢口感咧係比較滑同埋爽口啲嘅，係啦，涼拌啊或者打邊爐都幾好。咁呢啲係珠海嘅文創產品啦，可以望下，都幾靚嘅，可以落翻去裝飾下。